琴晚攞咗嘅贈品同埋比賽日嘅一啲準備同分享啦。因為咧自己咧就老實講啦，講叻就一定未到我㗎啦。咩步速我就唔講啦，因為唔夠料講啊。咁但係講下啲花邊嘢，或者講下啲贈品啊，或者講下啲賽道有咩特別嘅地方要注意啊。特別嘅地方要注意，即係話邊度你覺得會要小心啲啊？跑步係咪？始終有啲情況，我覺得我拍呢個直播咧，就俾一啲好新手去跑或者初次去跑步嘅人士去睇嘅，因為咧感覺上咧咁會大家咧就會覺得會安心啲啦，因為你始終第一次跑咧，對個賽道唔認識啦，或者你跑街跑天橋封路俾你跑，咁可能有啲嘢冇留意啦，或者係如果你處理得唔好咧，就會好易受傷嘅。咁所以就我覺得拍一個咁嘅影片俾大家去分享或者留意下，咁可能對大家特別係好新手嚟講會安心啲咧。因為你有時同啲市民跑啊，即係講緊去跑個步完成個時間內完成嘅人嚟講，同佢講步速，同佢講跑步智慧等等，可能對佢嚟講都唔在乎嘅。咁我就覺得拍呢啲片咧，就俾佢哋睇下，佢哋有啲嘢係可能要需要去處理嘅，或者係要面對嘅，咁可能會啱用啲啦。咁首先咧，先講贈品分享先啦。琴晚咧，我發覺有幾件贈品係我覺得係幾啱用嘅。咁首先講下田總俾嗰啲贈品先啦，即係每一個選手包入邊有嘅贈品。咁首先就講呢個電池啦，咁多年贊助，咁其實我覺得佢個電池性能咧咁多年都係冇改變，冇改變嘅意思即係咁多年都係咁差。咁但係老實講啊，送俾你用嚟用有咩所謂啫？係咪？咁跟住講另一樣啦，就呢包今年新送嘅 SIS 嘅 gel。坦白講，我對呢個 gel 係反而有啲期待喎，因為我覺得呢個牌子係幾好嘅，好多人試過都唔錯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如果我平時去練習嗰陣時咧，都想試下佢嘅味道同埋佢嘅爆發力。咁但係咧，你要記住一樣嘢咧，食 gel 咧，其實老實講啊，佢俾得你咧就一定唔夠你跑噶啦。咁但係亦都好老實講，如果你跑10公里咧，你根本係唔需要食 gel 嘅。咁所以呢個都係純粹去俾你參考下試下啦。喜馬拉雅鹽糖咁派咗都3-4年㗎啦，我覺得呢個鹽糖幾好用嘅。咁你對佢係一個鹽丸咧，我就覺得有點易，對佢嚟講有點易拿過，即係過分吹捧咗佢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對佢糖或者醒神嚟講係 OK 嘅，咁有啲朋友仔咧就跑下去食咧就會好麻煩，因為硬糖咧好易近親。咁對於我嚟講，我就覺得佢係醒神嘅，尤其是去到有啲路段咧，你覺得好辛苦咧，你攞住個鹽糖去食咧，攞依包糖啊，再斟水飲咧，你突然之間個頭腦好清醒。咁當然啦，你拍多幾粒，跟住溝水咧就好痛嘅個頭。咁所以我個人認為真係因人而異咯。咁對於我嚟講就真係有啲醒神嘅作用嘅。咁其實田總仲有呢個閃避球腰包啊嘛，閃避球腰包。咁閃避球毛巾都派咗3年啦。咁今年泡腰包，我覺得泡腰包好過派毛巾嘅。咁但係有啲人認為都係派翻毛巾好。但係大家對呢個閃避球呢個事物好似都唔係太有興趣嘛。希望有個 sponsor 又好去做翻一個靚嘅腰包俾我哋啦，係咪啊？嚇，好似安咁樣啦，做翻一個靚嘅腰包啦，等人哋去搶都唔使咁辛苦啊！50個一個搶個鞋袋都要，每日50名8點鐘去排，11點開門係咪？咁揾個運動品牌去做翻個腰包都好啊！甚至乎可能國內嘅安踏啊、Enter 或者李寧做翻個，可能大家都會開心少少嘛。
如果揾到 On 啊 Lululemon 去做就最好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更加開心啦。咁啊田總諗佢咯。咁跟住就中移動呢個牌咧，老實講我都唔知佢做乜。咁佢一個卡片套又唔係，咁後邊有得黐又唔係，唔知佢想點送嚟，有點浪費。咁跟住止汗劑，咁唔係呢個係防曬，有用嘅，梗係有用啦。就算你自己男士冇用，你俾太太用都幾好啊，係咪？咁跟住我覺得呢個咧，每一年田總送嘅禮品咧，我覺得我一定係好着意係一定要用呢個 Manuka Honey。因為我覺得咧，食 Manuka 嘅蜜糖啦，Manuka 嘅意思即係佢係一種蜜蜂嘅特別嘅蜜蜂啦嚇。咁呢種蜜蜂咧就喺澳洲買嚟講係會比較平嘅，咁喺香港嚟講買咧就澳洲嘅3倍價錢咯。所以我上次去澳洲旅行咧都買咗好多。咁但係唔好講但係啦，即係食落咧就非常之好嘅。對於我身體嚟講啊，你問我真係少咗啲病痛。咁當然啦，有唔同嘅飲食或者啲調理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食咗真係喉嚨起碼就冇咁容易乾或者係受到感染，身體會覺得強壯啲，即係同埋有啲驅寒，唔知點解感覺嚇，可能我個人嘅嘢啦。咁呢個 Comvita 就係紐西蘭啦，咁澳洲有澳洲版啦。我覺得呢個 Manuka Honey，我覺得咁多年嘅贈品對我嚟講最有用係依份，係。咁啊，田總當然啦，要俾件衫你啦，係咪？咁呢件啦，Adidas 啦，今年係嘛？咁啊，質料就唔好講咁多啦。衫嗰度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直播啦，而講衫嘅跑衫，分析晒咁多年跑衫嘅。今年其實比上年嘅2024熒光好啊，同埋布料老實講啊，係靚嘅。講衫咧就好多嘢講㗎啦。如果話點解要揾件咁曳嘅衫啊，咁大啊，咁因為呢啲係做嗰個供應商嘅問題啦，或者係個紙樣嘅設計嘅問題啦。覺得香港人應該要用啲闊啲嘅衫啦，可能香港嘅偏肥啦，係嘛？咁都有咁嘅影響咯。但係我件衫，我覺得呢件衫已經中規中矩咯。我反而唔係好中意佢用新 logo 咯，因為平咗好多嘅。以前個 logo 嗰個層次感靚啲，同埋個淺色深色嘅對比咧會有漸進式效果咯。而家呢個就比較用句粗口啲，唔係俗語啲，比較死實實，即係個色咧係冇層次感，冇漸進感。咁我唔中意個 logo，不過冇辦法啦，你要改變就要改變㗎。咁希望佢下年、今年 Nike， 我覺得佢宣傳做得好過 Adidas， 雖然佢唔係官方，咁都可能想爭一杯羹，下年想做翻件衫係咪？咁睇下點啦。我覺得其實 AKIV 我哋香港嘅品牌都做得幾好，嗰件天水圍嘅跑衫都做得好靚。咁講衫唔講咁多啦，咁呢件衫我評分係中規中矩，冇乜驚喜，但係又唔會話好差咯。最差嗰啲都唔係呢件啦。好，咁講完田總嘅贈品咧，就講下琴晚嘅贈品啦。琴日咧，因為我比較夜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建議大家咧都係早去會比較着數啲。咁我發覺咧，有好多贈品咧係比較有性價比高，係啦。咁首先講啦，我覺得大家一定要去呢個北斗園去揾 Nike 嗰架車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幾有心思嘅。今年雖則佢嘅 product 做得唔好啊，近幾年 Nike 嘅 product 都做得唔好。咁但係佢心思在於佢嘅心意咯，叫你寫張 postcard，然之後寄翻俾自己。我覺得呢個提議非常之好，同埋有個郵票咧有 Nike 嘅標誌。比較即係比跑手嚟講好 special， 同埋佢送呢個鎖匙扣咧，雖則亞加力膠，但係都幾硬身，同埋有 design 咯，即係有個設計喺度咯，真係 Nike Air Shoes 咯。
咁我覺得大家如果去攞選手包，我覺得應該要去 Nike 個 counter 咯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我極度推薦咧，大家一定要去呢個 Walkie Bay 呢個 counter 度攞一支smoothie 去飲嘅。呢支 smoothie 咧喺 marketplace 或者喺一般嘅鋪頭都要賣到30蚊，咁佢免費送俾你，排隊就有，又唔使答問題，又唔使 like Facebook， 又唔使 like IG， 非常好。我飲過係幾好飲嘅嚇，同埋佢標榜有啲情況係比較健康啦，咁同埋 protein 係比較高啦。咁對於大家嚟講，佢同埋佢易入口嘅，咁同埋佢唔多甜啦。咁酸係健康產品嚟嘅啊，因為咧佢呢度有個健康指數嘅，大家可以睇清楚。係啦，佢個健康指數都幾高啊。咁呢個叫 Dutch Chocolate 係咪？咁Dutch Chocolate 健康指數到 B 級。咁呢件澳洲嘅產品啦。咁我幾中意澳洲嘅 grading 嘅，因為佢好清晰同埋易睇咯。咁可能入咗坑啊，開始對於澳洲係咪？咁但係呢支嘢一定要去拎。田總有一支嘢啊，講漏咗就係呢個 Wash 嘅洗身水，我覺得好用嘅，大家一定要記得呢個都係好用嘅產品。咁另外今年咧就有呢個 Kia Protein， 呢個要 like Facebook 又要 like IG 比較煩。咁但係新到日本嘅，咁當然試下啦，未試過啊，希望佢嘅品質都好啦嚇。咁講一樣唔係太滿意嘅咧，就係去 Sogo 啦，佢份禮物咧就係禮品包咧，講到又有毛巾送有剩啊等等啊乜嘢啊，咁原來係140份名額每一日，咁我自己就去到先知，咁佢都有個後備嘅方案嘅，就俾咗呢包嘢我，揾日試下咯，即係攞唔到個吉都起碼攞咗個橙係咪？咁嘅諗法啊。好，跟住會場入邊咧，其實講 gel 咧，就我自己就如果半馬參賽者咧，就通常係要講 gel。咁我用開係呢隻 Amino Ritual 日本嘅，咁有好多嘅食法，我都係聽人講或者係自己試。因為咧食 gel 好過癮嘅，咁有啲人對個味道嘅敏感啊等等咧都會有唔同咯，咁所以每個人有唔同嘅方法咯嚇，咁但係總體嚟講咧，大家要因你自己嘅味道去試咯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跑半馬咧就一般嘅建議係食2包紅色嘅呢隻。2包紅色嘅，然之後1包粉，同埋可以嘅話可以 BCAA。咁咧就先講啦。如果你嘅次序咧，如果你跑半馬咧，就佢哋建議咧嚇，我自己試都係咁噶啦。一開始食呢包咁嘅粉狀嘅嘢，係提升你自己嘅 wake up 去跑咯。咁有啲人話係賽前食，有啲人話係要去到4公里之後食，咁睇你嘅爆發點、身體嘅狀況。我自己就係4公里嗰陣時食，跟住去到10公里咧，我就會食呢包紅色嘅 gel。咁呢個咧根據 sales 嚟講，佢都話係食咗個爆發點係會快啲嘅。咁我都同意嘅，我自己試過都係嘅。咁我都試過幾次嘅。即係練習嗰陣時啦，同埋有時跑半馬都係啦。咁老實講咩時間啦？唔講時間啦，講下自己啲食用啦。咁去到15-16公里我就會食1包，基本上我就3包啦。然之後咧跑完咧，或者再好唔掂咧，嗰日狀態咧就會食咗 BCAA， 增強翻我氨基酸等等。咁基本上係咁嘅設計咯。好，講晒所有嘅事情啊、贈品啊、gel 啊，自己嘅分享咧就講下賽道。
咁講賽道之前就講選手包嘅號碼布嗱，大家留意咧，號碼布咧一定要留意。好多人咧就忽視號碼布啊，其實號碼布非常之重要嘅。一來就唔係防止你假跑定乜嘢，最重要咧係你要填上你自己參賽者姓名同埋聯絡資料，緊急事故聯絡邊個人，好多人都唔填嘅。咁我個人咧，我好反對啲人唔填，因為你出咗事，如果要揾醫療人員去睇咩藥物等等，你要填咧，其實係對你個條命係有幫助。始終跑步都會有風險啊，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啦嚇。呢個好緊要嘅嚇。咁係咯，咁所以我覺得大家一定要注意一項嘅事項咯嚇。好，另外咁跟住講下賽道。咁首先咧就同埋號碼布，我漏咗同大家講一樣嘢咧，就係號碼布大家一定唔可以折，唔可以破壞呢個晶片。呢個晶片係非常之重要。有啲人咧試過咧係跑咗之後咧就話點解冇成績嘅，或者俾人 disqualify 咗嘅，因為你屈咗個晶片或者個晶片有損壞，變咗你冇成績。所以你跑得咁辛苦，到頭來冇成績咧，係一件好沮喪嘅事情嚟嘅。咁所以大家真係要咧，你保存個號碼布，千祈唔好屈，唔好成。到你參賽嗰陣時咧，你先至夜晚咧掛定上你件衫度啦，針上去啦。如果唔係一屈咗依個晶片，一有損壞咧，記唔到你時間咧，你一年嚟嘅辛苦嘅操練咧係白費咗咯。好，講完號碼布就講賽道。咁講賽道咧，我就唔會教啲人咩點樣幾多分批啊，點樣跑啊，點樣